有唔有啲似巴黎鐵塔啊？你睇下隻塔幾靚。唔知道點樣上樓。上樓到時係從嚟到呢度北京塔影相，呢個門又幾靚啊！個個喺度企住門口喺度影嘅相。我仔問我點上喎，梗係坐電梯啦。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。モナク電駅2階に到着です。トップデッキツアーにご参加の方は右手側トップデッキゲートをお進みくださいませ。This domain is second floor, where first topic is where please proceed to the right side. Have a good time. どうぞお待たせしました。メインデッキにご参加。有呢個叫咩？咩塔啊？呢個叫 Tokyo Tower 咗上嚟啦，呢個係 top deck，你睇喺嗰個頸嗰度好靚嘅喎，落雪咁，好似落雪嘅感覺，你睇下，幾靚啊，幾開心啊！喲，係靚啲嘅，你睇。係喺入到嚟一直頭呢個都唔知頭點解可以淨係講日文咁，即係講乜？呢一代幾？夜晚嘅東京夜景係靚啲嘅。入面呢度有一個神拜神嘅，呢度有一個求神嘅。我哋 book 咗個 booking 喺樓上，再上一層睇，送一個免費飲品。上到頂樓啊！呢度幾多樓啊？250，再高一層啊！依家呢度係咪靚啲啊？俾多少少錢上埋嚟喺呢度咧就 exclusive 嘅。睇景都差唔多一樣，只不過高一啲。上到嚟有嘢玩，睇你夠唔夠膽踩。係我老婆要跳，係唔驚啊！如果陪可以坐低睇下我銀幕表演。